放學啦，而家又準備去食嘢啊！就係呢間 burger 啦，晏晝仲特別平啊，1000零 yen 搞掂。今日就食呢個國產牛肉，1200 yen，再加多個 peanut butter 嘅醬，再舐多個薯條。咁其實呢度有好多漢堡噶，牛肉、豬肉，仲有一個係豆腐。如果你食齋嘅都可以嚟試下。嗱，咁就講下呢間 burger 有幾勁啊！呢間 Craft Burger 咧 ，Google 評分有4.6分嘅，咁其實仲要講緊係 over 1000則評論嘅喎，所以其實呢4.6分都唔係浪得虛名。咁其實佢漢堡點解咁好食咧？咁主要嚟講佢麵包啊，或者個漢堡扒全部都係當日新鮮整出嚟嘅。今日晏晝嘅套餐咧，雖然係冇嘢飲，但係真係好平，都係1100至到1200 yen 左右。唔好講香港啦，如果你喺日本嘅 Shake Shack，其實食個包加個薯條應該都2000 yen 左右嘅。所以其實呢度嘅價錢真係 Shake Shack 嘅一半。但係我覺得個漢堡絕對好食過 Shake Shack。呢度仲係好近橙街嗰邊嘅，所以如果你 shopping 完咁啱又想食漢堡包嘅話咧，呢間真係啱晒你。同埋我呢個漢堡包我係點咗呢個花生醬，入邊個花生醬仲要係有粗粒嘅啫，中意食花生醬嘅人一定知咩料噶啦，又係好食到黐線。在場嘅環境又有得坐室內，又可以坐室外。如果你又想可以食漢堡包，又可以嘆下煙仔嘅話咧，咁呢間鋪頭啱晒你啦。冇講咁多，又埋單，1200 yen搞掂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